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啊！上個月我哋去咗福岡玩，喺呢個旅行裏面住過嘅酒店同埋食過嘅餐廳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。依家我哋啱啱降落咗福岡機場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開始福岡之旅啦。近期福岡成為咗旅遊嘅熱點，而今次係我第一次嚟福岡玩，點知玩完之後我真係愛上咗佢啊！撇除咗喺日本好食好買之外，機程就比起去東京嘅時間短啊，只係需要3個鐘頭多少少就可以飛到嚟。而第二個原因就係福岡機場好近市區，就算坐的士都係只需要10幾20分鐘就到，真係慳返好多時間，可以盡量爭取時間玩㗎。出到嚟機場之後，依家就行過去坐的士。我哋間酒店係位於喺天神區，由機場坐的士過去，車程大概係20分鐘到啦。喺福岡嘅交通都幾暢順㗎，冇乜特別塞車，司機叔叔仲好人，沿途有同我哋傾下偈，佢用簡單嘅英文，我哋就用簡單嘅日文，大家都溝通到，不過都幾搞笑㗎。唔經唔覺，我哋就到咗酒店啦。總共坐咗2350 yen， 大概係120蚊港紙到。司機叔叔佢好人啊，係都要幫我哋搬行李，仲話擺個 pose 俾我哋影下相。喺日本連司機叔叔都咁卡哇伊嘅喎。我哋入住呢間酒店係位於喺天神區，外觀望落去都唔錯㗎。酒店名係叫做 Crossline Hakata Tenjin， 話明係天神區，當然去任何購物嘅地方都好方便啦。咁依家等我哋行入酒店 check in 先啦。由於呢度位置實在太方便，而且又有大浴場，所以有好多人都會選擇入住呢一間酒店。我見到有好多韓國人啊，喺呢一度係自助 check in 嘅，當然會有酒店嘅職員幫下手啦。喺 reception 隔離行入去就有一間小酒吧，客人可以坐喺度飲下嘢，然後再行入少少就係食早餐嘅餐廳啦。我哋嘅住宿係包埋早餐嘅，所以聽朝可以帶大家嚟睇下早餐有咩食。呢間酒店可以俾客人坐嘅位置都算好多啊。而行過嚟呢邊就係一個櫃，每一個櫃桶裏面都放住啲日用品，咁大家就可以按自己嘅需要喺度攞上房間用啦。呢間酒店樓高有13層，層層都有客房㗎。大浴場就位於喺2樓，佢哋安排我哋個房間喺10樓，都算高層㗎啦。出 lift 之後，見到走廊嘅設計係採用米灰色，不過我覺得燈光有少少暗，咁等我哋行入房間睇下先啦。呢間房間型號係叫做舒適大床房，面積係18平方米，帶有一張梳化床。喺日本嚟講啊，呢間房間都算闊落噶啦。啲燈光好柔和，房間採用咗日本嘅木系設計，而床頭又有 USB 插頭。床上邊已經放咗2套浴衣，係可以穿落去大浴場浸浴噶。呢邊就有啲衣架可以掛衫。而呢邊洗手盆嘅地方係開放式設計，隔離有一部飲水機，應該係嗰啲淨水機，所以係可以直接飲用嘅。仲有一個電熱水壺同埋一個細細地嘅熱水壺，下面仲有一個小雪櫃可以放下凍飲，而基本上毛巾同埋風筒都有供應㗎。淋浴嘅地方同埋洗手間嘅地方就係乾濕分離，但係沖涼呢個地方就非常之窄啦。沖涼液、洗頭水、護髮素都係日本品牌，喺日本當然係免治馬桶啦，不過個地方都係好窄啊。開箱完房間之後，咁又等我哋落2樓睇下個大浴場。由於浴場係唔可以影相㗎，所以我就喺官方網頁 download 咗張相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個浴場都唔錯㗎。然後行到嚟呢邊就有啲休息嘅地方。除此之外，呢度仲有一部售賣飲品機，呢部機嗰啲飲品都幾多選擇喎。隔離就係一部製冰機，我哋最中意攞啲冰上房間用啊。介紹完酒店之後，我哋就喺後門行出去啦。呢間酒店嘅前後門都係互通㗎，真係去邊度都好方便。然後喺附近行咗一陣街，跟住就去食晚飯啦。呢間餐廳叫做橙，佢喺塔比洛嘅評分好高㗎，係食水炊鍋嘅專門店。外面嘅裝修用咗直條欄，非常簡約，而佢嘅白色招牌就細細個掛咗喺上邊，設計好特別啊！
喺餐廳裏面用咗暖黃色，配上咗淺啡色嘅木質台凳，俾客人一種好溫暖嘅感覺，真係最啱喺度食水吹鍋啊！感覺暖粒粒啊！我哋預先喺 Table Jack 訂咗一個每人係4150 yen 嘅套餐，有6道菜，然後呢個餐牌裏面就會指示點樣去食呢一個水吹鍋，隔籬個板就係有啲飲品嘅選擇。服務員幫我哋打開個蓋之後，就見到鍋裏面有幾件雞腿肉。喺同時間等個鍋滾起嘅時候，我哋就開始食呢一個前菜啦。呢2件雞胸肉望落去好似好鞋咁，哇！點知食落口個雞肉好嫩滑，配埋啲芝麻醬同埋花生粉，味道好鮮甜啊！然後見到個鍋開始滾起啦，服務員幫我哋滗起咗2碗湯，等我哋可以飲到最原味嘅雞湯鮮味，之後可以灑上蔥粒，加少少鹽或者係柚子胡椒鹽，可以令到個湯味更加突出。估唔到食水吹鍋連飲湯都咁講究細緻㗎。跟住我哋就開始食雞腿肉啦，咬落口已經感覺到個肉質新鮮，啲雞肉同埋雞骨係好容易分離㗎，煮咗咁耐一啲都唔鞋口，真係超級好食啊！而喺我哋食雞肉嘅時候，服務員又幫我哋將嗰啲免治雞肉用匙羹滗成一個個波波，逐個放入個湯鍋裏面，見到個湯底慢慢開始變得濃郁，陣陣嘅香氣傳出嚟，聞到都覺得好好味啊！煮呢個雞肉丸係用沙漏計時嘅，啲雞肉丸終於煮好啦，熱辣辣咬落去，感覺到啲雞肉肥瘦均勻，仲夾雜住一啲切碎咗嘅洋蔥粒，口感非常之豐富啊，實在太好味啦！跟住就將所有蔬菜放落呢個煮過雞肉丸嘅湯底裏面。呢個蔬菜盤有高麗菜、金針菇、豆腐、紅蘿蔔同埋2片雞胸肉。淥嗰啲蔬菜沾上咗啲雞油，望落去好新鮮脆綠。而用雞湯煮過啲蔬菜，好鮮甜入味。食水吹鍋連啲蔬菜都咁好食嘅。呢個套餐嘅最後就係雜炊，服務員將鍋裏面嘅湯汁加入咗白飯同埋雞蛋，呢一碗雜炊好味到唔識講啊！經過雞肉丸同埋蔬菜多次熬製出嚟嘅精華，煮出嚟嘅點會唔好食啊？我哋仲嫌份量太少添啊！呢一餐水吹鍋真係大滿足，我哋食到好開心啊！大家早晨啊！今朝落嚟酒店食早餐，已經見到好多人啦。聽講呢間酒店嘅早餐唔錯㗎，咁我哋一齊睇下有咩食啊！行到嚟呢一邊就係沙律吧，朝早食個沙律清清地，好健康喎。呢一度有牛奶、蘋果汁同埋橙汁可以選擇，而熱食就有香腸、煙肉、火腿薯仔同埋炸雞件，仲有意粉同埋滑蛋啊！而呢邊就可以自己調配味噌湯，另外仲有南瓜湯。喺日本食早餐唔少得嘅就係燒青魚同埋各款主物啦。呢度啲牛角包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我最中意就係食呢一個明太子法包，烘熱咗佢脆卜卜，好好味㗎。最後仲有白飯同埋牛膀飯可以選擇。呢度嘅早餐每日都會轉款㗎，咁我唔客氣啦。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北九州歐律行下街。由我哋間酒店行過地鐵站，大概係3-4分鐘。沿途有好多食店、超級市場或者係便利店。其實我哋酒店嘅 location 真係好方便。到啦，就係呢一個天神南站。咁依家我哋就坐地鐵去博多站，原來只係2個站啫喎，幾近喎。This is the final destination. 跟住我哋就行去 JR 站嗰邊轉搭鹿兒島本線，時間真係校得啱啱好啊！見到架列車駛緊埋站，喺日本搭 JR 真係舒服，又快又定啊！我哋坐咗大概50分鐘就到咗呢一個叫做太空世界站，呢個站名好似外太空月球咁。一行出車站就會見到北九州歐律嘅指示牌，咁我哋依家慢慢行過去啦。呢個地方除咗有個好大型嘅歐律之外，仲有一個伊恩摩。如果大家計劃嚟呢度行街，真係要預留多啲時間，咁就可以慢慢行啦。
喺呢一個 Outlet 有好多名牌嘅店鋪，佢哋嘅折扣可以做到由3折至到7折，好抵買㗎。而且呢度地方好大，所以行起嚟好舒服㗎。仲有佢哋嘅本土品牌喺呢個 Outlet 都可以揾到，好似 Urban Research 同埋 Banana Republic。如果鍾意佢哋嘅日本休閒服，都可以睇下㗎。不過我自己今次係有目標㗎，我想去 Tumi 買個背囊。我見官方個價錢大概係4000幾蚊，而呢度有折扣再扣埋稅，最後我係用咗2000幾蚊就可以買到，差唔多半價，真係好抵啊！跟住另外一個目標就係去佢哋日本國民衣服 Montbell 買衫啦。呢間 Montbell 好大間，真係乜嘢款式都有。我哋不停係咁試咗好多衫，真係買得好開心啊！然後就入咗 Patagonia， 不過佢哋做嘅折扣就唔多啦，我覺得唔係好抵買。而喺 Timberland 我都有收穫，嗰啲 T-shirt 都幾抵啊！行到咁上下時間，我哋都見肚餓啦，於是就行返去 Food Court 嗰度睇下有咩食。見到呢一間係鰻魚專門店，依家佢哋就喺度烤緊鰻魚。不過我哋想睇埋其他食檔有咩食先決定。呢一間係食烏冬嘅，而點樣配搭食烏冬都有好多選擇㗎。估唔到呢度連韓國菜都有喎，又有沖繩呢一間 Steakhouse 88，佢哋嘅鐵板牛扒都唔錯喎，熱辣辣香噴噴。呢間係一風堂，有拉麵同埋博多餃子食，啲麵係可以選擇辣或者唔辣。然後呢一邊係新麵屋元祖，聽講話係日本辣麵嘅元祖嚟㗎，以辣度分級，最高可以去到25度。行到過嚟呢一邊係伊萬里牛，係福岡嘅人氣排隊店，主打係用伊萬里和牛製成嘅鐵板漢堡扒，全部都係即叫即煎。等我哋慢慢欣賞下佢哋點樣製作呢一件漢堡牛扒。不過最後我都係揀咗食咖喱，呢一個係門司港嘅燒咖喱，又係福岡名物。福岡實在太多好嘢要食啦，白飯加上咖喱、芝士、雞蛋一齊放入焗爐度焗，食落口充滿住濃郁嘅烤焗芝士味，而啲咖喱香味又慢慢滲出嚟，果然真係福岡嘅名物啊！食飽之後梗係要食下甜品啦，呢邊有間甜品店，又有 pancake 又有雪糕選擇，真係好開心啊！食完雪糕之後，我哋就繼續喺呢個 Outlet 度行街，因為仲有好多運動鋪頭我哋未行晒，呢一個 Outlet 真係好大啊！好啦，今集又嚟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我呢條影片啦。聽日我哋會去由布院入住一間好靚嘅溫泉酒店。如果仲未訂閱我嘅頻道，就麻煩大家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我呢條影片出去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